Hello 爱生活的朋友，我是烧腊师傅 Raymond Wu 吴朝天，教了这个烧腊已经教了30-40年的。这个烧腊是我的祖传的，我的祖先呢已经做了这个烧腊200-300年了，做了7-8代人的。我们以前是做烧腊厂，现在也退休了，所以我是注重在教导有缘的学生、有缘的徒弟傳承下去。叉燒咧最緊要係叉燒嘅原料愛新鮮咯，可以用中嘴啊、夾心肉咯、兜肉啊、花肉啊、前腿肉、半肥瘦都得嘅。叉燒咧當然你話醃製先咯，好你最少都過一晚夜咁樣俾佢入味，然後咧我哋就拎去燒烤咯。燒烤咧入邊有好多巧妙嘅，最緊要燒烤出嚟嘅成果咧，佢嘅瘦嘅地方咧唔得硬確確，肥嘅地方咧又唔得太過腍，佢咬落去有口感嘅，即係有油水嘅，好入味，好似肉乾嘅味，但係比肉乾嘅味更高嘅層次。叉燒咧佢係甜底，但係入邊咧隱約有少少嘅鹹，咁佢先有入味。入味之後咧，咁樣佢又好香。叉燒一定要做到咁樣為之合格。而家我又講燒肉啦。燒肉當然係我用一個花腩肉咯，成嚿嘅花腩肉，有好多人都用 frozen 嘅花腩肉，其實都可以嘅。花肉咧拎翻嚟之後，我哋一定去清洗佢咯，備用咯，醃製好嚟咯。做呢個燒腩肉啦，佢有好多巧妙嘅，咁你留咗一個巧妙入邊咧，你做出嚟都唔係幾理想嘅。當然係做出嚟個燒肉皮一定係爽脆，有好多人做係硬脆，其實硬脆係唔啱嘅。我做到爽脆，好似豬油渣味咁香嘅。佢嘅肉咧一定要有油水，唔得乾嘅。皮咧就唔得甩肉嘅，而係皮甩肉咧就唔合格。仲有一點就係佢好襟脆嘅燒肉咧，咁樣做佢先係過線嘅燒肉。油飯都好重要㗎，出邊咧好多人煲油飯咧就冇咩成功。我哋廣府人講生水，即係佢嘅米心嗰度唔熟啊，佢一定要熟到面熟啊，呢個好重要。油飯咧咁樣做先係合格嘅。除咗油飯之外，辣椒都好重要咯。最緊要係整到開胃，人哋食咗要繼續食嘅，又唔得太過嗆、太過水浸落去，係咪？飲上嚟係咪可以飲得到個辣椒嘅？酸酸甜甜辣辣，係咪好有層次感嘅？除咗教燒臘之外咧，我仲有教其他嘅周邊嘅課程啦。我有教海南雞飯啊、亞煲雞飯啊、燉湯啊，仲有麵咧就係咖喱麵咯，蝦麵啊、雲吞麵都有咯。我都教咗成20-30年㗎啦，我有好多徒弟喺出邊，佢哋好多個個都做到好成功㗎。當我教人咧，其實有多少條件啊？我係學以致用，我教咗佢之後咧，佢有意思做呢行揾飯食嘅，呢個係最重要。我哋做呢個燒臘咧，做咗成7-8代人㗎啦。到我呢一代咁樣啊，我仔嗰啲佢哋都因為佢有自己嘅事業啊，佢哋都冇我接手嚟，所以我咧就希望咧我可以教到有緣嘅學生，俾佢哋即係承受我呢個燒臘嘅功夫。咁樣我哋嘅燒臘嘅美食咧唔要斷絕咯，可以一代一代傳落去咯。